我話你知，我有個姨姨最近做咗件好險嘅事，佢以為同阿爸開咗聯名戶口，阿爸走咗之後啲錢就自動歸佢，點知去銀行一問，如果遺產總額超過某個數，就算係聯名戶口嘅錢都要申報㗎。即係話而家嘅法律程式入面，聯名戶口嘅結餘喺計算遺產總值同申請遺產管理書嗰陣係有機會要計埋落去。銀行職員話唔係個個聯名戶口都係長命契形式擁有，要睇反開戶嗰陣簽嘅條款係點寫。如果只係授權代簽名嗰種聯名，筆錢法律上仲係屬於死者嘅遺產一部分，你要正正經經跟程式申請先拎得返。所以真係唔好靠估，趁長輩仲在生，一齊去銀行搞清楚個聯名戶口嘅法律性質，最好問清楚銀行職員，呢個戶口如果有一方走咗，啲錢係咪直接歸另一方？記住要白紙黑字確認啊，唔係到時喊都無謂。你話走咗呢步係咪安心好多？